拍緊你屋企人知唔知學電單車㗎？佢知知㗎，知㗎。冇人反對你咩？佢支持我學，但唔支持我揸啫嘛。佢支持你學，唔支持你揸啊？係啊，咁啊，真係要了解下點解啊！即係問下先啦。即係佢，我嗰陣時未有咁多意外嗰陣時，報咗強制試。哦。跟住咧，強制試完咗，走咗去學貨 van，學完就開始越嚟越多意外啦。但係跟住又話，即係咩意外？新聞我多意外啫係嘛？跟住就話強制試嗰個成績咧，就係保持2年啫。就諗住求其考個路試，睇下會唔會合格，就保住個強制試成績先啫。即係考到你都係唔揸嘅。我好驚死喎！哦，咁你驚死啊？咁好嘅，驚死係一件好事嘅。通常啲意外就係啲人唔怕死啫，係咪先？唔怕死先最易死啊！唉，你估唔到今日嚟到邊度啊？飛鵝山啊！喂，做咩匿埋個樣啊？哇，好型喎！呢個光好型喎，影得你。係咩？係啊，你揾過嚟係啊，呢個型好型。我本身型咧。喂，你做乜避啊？你唔好避啊！喂，你咁難得上到嚟。呢邊。哇，係喎，幾靚啊！哇，睇哇，喂，阿 Anson 過埋嚟一齊影拍照留念先，快啲，企埋去。哇，我哋呢啲新舊師兄，新舊師兄，喂，阿 Anson 過嚟 ，Anson。拍接嗱，我哋拍緊條片啊，睇下。頭先我哋夜遊呢個飛鵝山，不過咧我哋行咩啊？沙田坳道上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正啊！哇，我哋行山又幾靚，今日個天好清，打完風幾清。咁我哋打完咁咧，我哋咧就練嗰條好斜嘅斜路嚇，1:5啊，喺度斜路做斜路開車停車。好啦，咁啊準備離開啦。啊，咁啊幾好。